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Spontaneity，我係 Ralpha。咁我今次咧就同大家抽咗3張牌啦。咁咧有一張咧 Within the next few weeks，咁講緊嘅係咧，我 feel 到而家係有一啲嘢喺度醖釀緊嘅，係啦。咁但係佢而家醖釀嘅過程咧，即係可能會係一啲好細微嘅變動啊、轉變啊，就未必可以即時咁樣留意到嘅。咁但係講緊當呢一個能量一路醖釀、一路顯化嘅時候咧，喺幾個禮拜之後咧，咁就會係去到一個物質實相咁樣，可以令到即係你會嗰個物質嘅意識咧，你可以留意到呢個課題嘅發生咁樣啦。咁所以其實咧講緊嘅係呢幾個禮拜咧，而家係醖釀緊一啲課題啊。咁然後咧要到幾個禮拜之後咧，先至會用一個肉身意識可以留意到嘅方式呈現啦。咁可能會係一啲事件啊、啲情節啊，即係都有機會係你可能會遇到一啲新嘅人，或者可能冇聯絡嘅人，又或者其實而家可能都有聯絡開嘅人啦。咁但係你會留意到有一啲比較重要嘅，或者係啦一啲比較突出嘅事件會吸引咗你嘅注意啦。係啦，咁當然如果你係本身都比較敏鋭嘅話咧，因為而家個能量已經變化緊、醖釀緊啦，咁你都可能已經開始留意到，哇，好似有啲隱晦、一啲微微啲嘅變動啊，或者你硬係覺得好似有啲囉攣啊、唔妥啊咁樣都有可能嘅。咁但係到真實發生呢個課題顯化出嚟，就會係幾個星期之後啦。咁咧所以如果你係一個抗拒轉變嘅人，尤其是係可能一啲比較大嘅轉變或者突如其來嘅轉變嘅話咧，咁你可以呢個階段都訓練下自己打開個心啊，可能純粹係接觸下一啲唔同嘅嘢或者新嘅嘢啊咁樣，無論興趣啊，睇下人哋唔同嘅睇法啊、想法啊。咁樣都係可以嘅，係啦。咁你慢慢打開個心嘅時候，其實轉變嘅過程裡面，你會覺得舒服啲咁樣啦。咁同埋我都 feel 到嘅係，如果你本身已經有收集開身心靈嘅話，咁呢個階段都要注意啦。咁就要注意咧，去接翻地啊。係啦，因為如果你好飄，淨係喺上三輪嗰度，淨係連天嘅，好靈性嘅，咁反而其實你可能會有困難嘅，你會覺得即係呢個課題顯化嘅話，咁所以你要做多啲 grounding 啦，接多啲地啦，即係接觸多，例如接觸多啲大自然啊，做多啲 grounding 嘅 meditations 啊咁樣啦，咁可以即係嗰個生活可以貼地翻啲、務實翻啲咁樣，但係就唔係講緊話你投入嗰個 3D 世界跟翻 3D 世界規矩行啊，死做懶做啊，係啦，淨係好急速啊，好營營役役啊，生產力啊嗰啲啦，即係就唔係講緊呢樣，係講緊你真係去 grounding 感受翻地球媽媽佢嘅嗰個震動啊，佢一直帶俾我哋嘅滋養啊、孕育啊咁樣，其實都好重要嘅，係啦，因為喺呢個階段裡面，心輪除咗講緊就係你真係開放啲接觸唔同嘅嘢，接受轉變之外咧，其實心輪佢本身有一個角色就係佢係連接天地嘅，亦即係話咧佢都係下三輪上三輪嘅橋梁嚟嘅，係啦，咁所以佢會係做一個轉化工作嘅，咁但係個轉化工作前提係你首先要係本身你個基礎打得好啦，亦即係話你係接天同埋連咗地，咁你個心輪先至可以有效地做一個橋梁去做轉化嘅，係啦。咁呢一個基礎咧，意思就係你可以帶住一個靈性嘅意識去面對到呢一個人生嘅課題啦。咁就係所以係天同地都關事嘅。咁個心輪就會係做一個橋梁，做轉化啦，協助你去迎接同埋面對呢一個課題咁樣。咁所以幾個禮拜之後，呢個課題其實都好明顯噶啦，因為佢會係一個好大嘅轉捩點同契機嚟嘅。咁所以你而家就開始培養一個真係身心靈嘅一個意識啦，接天連地嘅一個意識啦，咁樣先至可以更加好咁把握呢個機會去做個轉變啦，同埋轉化嘅。係啦，咁隨住你提升你嗰個靈性意識咧，咁其實都會。即係喺嗰個物質實上顯化出嚟噶嘛，因為外在係內在嘅反應咁樣，咁所以你嗰個物質實上都會有一個好重大嘅突破啦。咁呢個課題就會係一個即係好似一個催化劑咁樣，係啦，咁就會令到呢一個突破
可以推進得更加快啦，更加重大咁樣嘅。咁同埋我 feel 到嘅係，如果你真係可以把到呢個機會去學習呢個課題嘅話咧，你將會係可以更加自然同埋如實咁樣呈現翻真實嘅你到底係邊個咯。咁其實呢樣嘢係而家呢個世界都非常需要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就係啦，要好好把握啦咁咯。咁呢個會係一個好療愈、好治愈嘅過程嚟㗎，就係即係好似脫殼而出咁樣。透過呢個過程，你就可以去脫殼而出，呈現翻真實嘅你咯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如果你有咩感想啊、咩 feedback 想法咧，都歡迎你可以喺下面留言俾我㗎。咁你中意我嘅分享嘅話咧，都歡迎你 subscribe 啦，同埋咧可以 share 啦我嘅 content 咁樣嘅。咁另外我自己都有Instagram 同埋 Threads 嘅，都係會去分享一啲身心靈嘅資訊啊。咁同埋我都有提供呢個身心靈嘅服務，咁都會 keep 住去更新啊咁樣嘅，係啦。咁所以都歡迎你 follow 埋我嘅Instagram 同埋 Threads 啦，係啦，都可以 DM 我，大家互相交流下嘅。咁多謝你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咁頭先大天使 Raphael 咧就提我就話咧有一個 chance 係可以協助我哋連結翻我哋內在嘅地元素嘅，因為其實我哋身體咧都係由不同嘅天元素組成啦，係啦。咁個 chance 咧就係呵，咁而家咧我哋可以一齊做3次嘅。呼，咁你可以感受下同自己身體嗰個地元素去共振啦，係啦。咁可以隨時都做嘅，只要你覺得有需要連結你嗰個地元素啦，同埋呢個都可以幫助到 grounding 嘅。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